嚟，呈現你放屁。傻咗，你今日放屁啊？傻咗，嗯，係咪啊？好啲啦，老教。有冇搞錯？核突友嚟一條，你笑人放屁？笑到親添。呈現你。你不如俾佢坐低啦，佢而家吊住隻腳好辛苦。佢唔肯坐喎。佢會笑到呢一條氣嘅。係咯。哎呀，核突啊！呢個姑媽唔好應我啊！係姑媽嚟㗎，係常姑媽。講得㗎啦，唔好應我。點解佢有學啊？放屁！咦，唔好學啦！佢要睇到你個嘴。係啊，去睇你嘴先得。佢想學啊嘛。車 B B 放屁。 B B 姐又嚟啦！車 B B 放屁。係咪啊？係咪車 B B 放屁啊？車 B B。